啊走啊走啊走啊，咁啊走出嚟咯。我哋而家真係好慘啊，都唔知想點啊而家。我真係都覺得幾恐怖嘅，真係你其實見我應該算係睇住佢從一棟變成2棟，之後而家好似3棟，即係而家好似就都4棟啦。首先嘅工作，最首要嘅工作就係撲滅咗今次嘅火災，同埋救援被困嘅居民。第二係救治傷者，第三係支援善後。跟住我哋會作全面嘅調查。